Hello，早晨啦，我係阿 Sam。今日我哋學打拳喎嚇，嘗試下好冇？嗱，坐翻原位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偏前少少坐嚇，OK 嚇，坐前啲咁多嚇，防跌嚇，OK 嚇，張凳要穩陣啲嚇。好嗱，攞兩隻手上嚟先，唔係學打人喎，點解啊？最重要原來學擋啊！攞一隻手攞起佢，呢個叫拍擋，OK 嚇。人哋打埋嚟嘅時候咧，你都要識擋，咁你就唔會傷到自己啦，係咪嚇？兩邊手來回做喎嚇，好似向前冚落嚟咁樣啦 ，OK 嚇。隻手咧要攞起手踭90度角啦，跟住來回兩邊做嚇。做一邊嘅時候，跟住咧你可以轉身嘅喎嚇，即係呢一個動作會大啲啦，係咪嚇？個力咧就唔使太大力嘅嚇，因為我哋係徒手做啦，第一啦，第二咧就係唔使咁低喎，咁得嚇，拍咗落嚟就得噶啦嚇，兩邊來回嚇，你可以加速少少，係咪嚇？好得，停一停先，呢個叫做拍啦，咁仲有另一個方向咧就係向外邊啦，呢個叫格擋啦。嗱，兩個手攞嚟前邊準備啦，係咪？跟住噓呢隻手咁，另一隻手咁啦，係咪嚇？向外撥開去嚇，好似咧反隻手向外邊咁樣 ，OK 啊？呢個叫肩外旋嚇。兩個身隻手喐嘅時候咧，個身可以配合一下，呢個身都喐埋咧，你見到咧個動作就好似啱啲同埋靚啲啦，係咪？冇錯啦嚇，隻手唔使反得咁多，同埋唔使咁大幅度，唔使咁大力嘅嚇。OK 嚇，唔好錯下 OK 啊，好，好，第三個動作啦，我哋兩隻腳咧要分開少少啦嚇，闊啲，跟住原來擋之餘咧，仲可以做咩咧？梗係縮啦，避開嘛，係咪嚇？嗱，呢個係咪嚇？跟住呢個係咪嚇？兩隻手咧你可以撐住隻腳先減輕個腰椎壓力嗰個負擔 ，OK 嚇？兩隻腳分開必須記得嚇，因為你左右喐嘅時候咧，咁兩隻腳分開咧就會平衡啲嘅 ，OK 嚇？縮咗一邊，去翻中間；縮另一邊，去翻中間。OK 嚇，咁係咪兩邊來回做咧嚇？咁就好似飲醉酒咁啦，係咪？OK 嚇，好，跟住兩隻腳咧就 keep 住咁闊先。我哋做開合腳，好似跳地下咁樣，跳下咁樣。OK 嚇，腳踭咧就唔使撞地下嘅，原來就係咁啦。OK 嚇，我哋做埋前後個模式咯喎，前後跳咁嘅模式。OK 嚇。來回10零次左右啦，或者你有能力可以做多啲 OK 啊 ，keep 住呼吸，唔能夠閉氣 OK 嚇，呢啲係帶有運動嚟嘅嚇。如果覺得唔夠嘅，重複睇條片再做啦嚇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，撳埋通知個鐘仔嘅時候咧，聽朝我哋繼續出片，一齊做運動啦。